今日佢哋已經讀完6年班，對老師嘅批評可以更加放膽。究竟佢哋點睇佢哋嘅先生？鏗鏘集，星期一晚7點，翡翠台。平時咧，你哋就喺呢幾個月內咧，幾個月都話好早咧俾紀念冊我寫係咪？係啊係啊。咁咧，我就希望咧俾翻張紀念冊，你哋寫翻俾我喎。好嘢！有兩種作用，一種係真係珍藏紀念性價值，真係呢樣真嘅嚇。第二種咧就係如果你係真係覺得我有咩唔妥嘅，你寫落去，我會檢討自己嘅。我係呢間學校嘅小6光班嘅班主任，我教佢哋中文科、科學科同埋德育科嘅。佢哋下個禮拜咧就考畢業試啦，將會升中㗎啦。我 Sir， 多謝你一直以來循循善誘的教導，使我在科學科的領域知識增廣不少。你使我們能在科學堂上徹底明白書中的內容，也使我們擁有35分鐘歡樂的時刻。咁咧，阿陳老師就企喺呢度啦，話想拉個嘢上去喎。咁點算咧？佢點樣拉咧？支點喺邊度啊？以前上科學堂咧，我就多數係有先生講咯，我自己都唔知做緊咩㗎，有時。譬如考試之前啊，咁翻屋企死背咯，背到11點幾啊，有時都唔係好明㗎。好啦，嚟。點啊？好輕係嘛？除咗輕之外，有冇改變到力嘅方向？諗下。諗下。有嘛？有。自從王 Sir 教咗我科學之後咧，佢做實驗同埋講笑咯，我哋成班都好開心咯。王 Sir 又講笑，咁我哋容易明，咁咪中意上咯。課室裏面有好多情景嘅，如果我哋用咗牌俾佢寫，會點啊？清楚啲，整齊啲，明亮啲。我記得王 Sir 教我碟詞嗰堂咧，佢我哋講咧話烏卒卒咧同埋蒙查查，佢都笑咯，即係佢俾我哋講㗎，即係唔好似其他先生咁樣咯，講親就要罰咯。可能喺6年前都唔理㗎，學生咧第一日返學就俾人呂嘉賢啦，做咩咧？係咪？俾呂嘉賢咧拿住食一啖。啲咁嘅事情，話定佢到而家今時今日6年後都仍然記得，記憶猶新啊！好似尋日發生嘅一樣係嘛？記憶猶新啊！好，下一個辭呈係點咧？你睇下梁慶立個樣。今日咧，梁慶立又喺度雲遊太空咯喎，佢幻想緊自己一個馬王子，騎住一匹駿馬喺草原上邊辭呈。王 Sir 佢上堂咧解釋啲詞語嘅時候，淨係用你哋嚟開玩笑，你哋介唔介意㗎？唔介意。冇乜嘢，好似講下笑咁樣就會加深你認識咁咯。佢唔會好似好古板咁咯，古板你更加唔會覺得佢好聽嗰啲笑話。咁有邊啲成語咧係用同學嚟舉例，你哋好記得嗰啲意思㗎？一期學法，唔思維。我就話我咧年輕嗰陣時咧就好靚咁樣啦，咁咧但係到咗老嗰陣時咧就跟住我發啲皮又巢晒，又皺紋咁樣咯。仲有啲咩詞啊詩啊係同學做例啊？明日歌，明日歌。講邊個㗎？我成日都唔交課啊嘛，成日都話第二日交啊嘛。咁咁啱嗰次教嗰個明日歌，咁咪揾我嚟講咯。咁有冇嬲王 Sir？咁我又係啊嘛，咁佢講中咗我啊嘛，而且我唔知你乜嘢啊？今日嘅事應該要今日做咯。王 Sir， 你可以給同學們有自由地去和前後左右的同學細聲談話，這是很好的。只不過同學們濫用了這個權利，大聲談話，破壞本班秩序。缺點你太仁慈了。咁咧，我認為咧6年班咧
就係個壓力就比較大啲，所以咧我希望佢哋輕輕鬆鬆咁樣過咗呢個6年班嘅。同埋咧中學嗰個尺度咧就比小學嘅尺度咧就寬鬆少少嘅。所以我而家咧就係俾佢哋寬鬆翻少少咧，希望能夠希望佢能夠咧升中嗰陣時可以銜接得到。我就喺轉堂俾佢哋傾少少偈嘅。個作用喺邊度咧？就話俾佢哋可以借一啲必須問句啦，或者啱啱上完堂有啲唔明嘅嘢，大家交換下意見啦。呢種做法咧，其實校方咧就唔係好鼓勵。我由上一屆咧開始就實施呢種方法嘅，但係個效果咧就唔係太理想。有時嘈到即係上緊堂啦，隔離先生都會走過嚟話點解咁嘈啊咁樣咯。咁啊有時咧啲秩序分咧俾啲先生咧俾得好低咯。有時0分都有㗎，即係唔俾咯。直情咧就全級最低咯。低到差唔多全校都係最低我哋，即係曳得好緊要咯。曳到即係嗰啲訓導主任咧都要我哋落去罰企。咁如果王 Sir 直情話轉堂唔準嘈咪仲好？咁但係如果真係有啲嘢真係好需要問人借嘅，咁但係借唔到咪唔係咁好咯。你哋單嘈咧係咪王 Sir 嘅責任啊？唔係。點解？我哋個班唔自律啫嘛。啲班長叫完又叫，叫完又叫，佢哋都係幾話咁嘈咯。所以覺得我諗啲先生已經盡晒力㗎啦。我哋班咧大約有10零個學生咧，屋企係有少少問題嘅，主要咧就係爹哋媽咪咧就係顧住工作，忙於工作咧就缺乏咗照顧佢哋，令佢哋咧就係有啲唔開心。但係通常咧傾完偈之後就冇乜事㗎啦，佢哋。但係一個比較嚴重少少嘅同學咧，就係父母嘅感情咧係出現咗問題嘅。兩張，呢個張紙嗰度投高牆。我可以當阿王 Sir 係我一個好好嘅朋友咯，我有心事我可以同佢講咯，咁佢亦都可以幫我解決到。我咧就先嗰排因為我媽離婚啦，所以就因為唔開心咁，跟住阿王 Sir 就安慰我，佢話呢啲係事實咯，咁同我講咯。咁講完之後，佢叫我多啲陪媽咪啊，咁等媽咪開心翻。佢係主動留意我嘅，因為我上堂咧就佢講笑，咁我又唔笑，冇乜反應。我平時唔講嘢嘅，咁佢而家同我傾咗偈，咁我又中意開始同佢講嘢咯。即係例如朝頭早佢叫我早啲翻去啊，咁同佢傾下偈啊，問我放學得唔得閒啊咁咯。你既然送得張卡俾媽咪，一樣送咗張卡俾爹哋。寄俾佢得唔得？得。唔知佢屋企喎。寄到啦，你打聽問爹哋你地址幾多號啊？咁我就問講㗎。點會啫？你話我想寄啲嘢俾你啊。寄個工資咯。用 fax 機咪得咯。喺母親節前2個禮拜咧，我叫學生做咗一份功課嘅，就係叫做心恩集。個目的喺邊度咧？就話而家咧，我睇到啲學生咧對自己嘅四周圍嘅朋友啦、偶像啦、嗰啲生日日期啊、嗰啲資料啊就好清楚嘅，但係對爹哋媽咪嘅資料就唔係好清楚嘅喎，就唔係好了解，反而咧就話爹哋媽咪唔係好了解佢哋。個新聞集咧就要我哋訪問爹哋媽咪啦，寫一封感激佢嘅信，同埋叫佢哋回信咯。我咧就冇寫到話關於爸爸媽媽離婚嘅嘢咯，但係咧媽咪回信咧就叫我去面對現實，佢希望我同我細佬同埋佢咧3個人能夠開心咁生活。我睇到之後覺得好感動。你同邊個講心事最多啊？都係王 Sir 咯，先生。仲好過你嘅朋友。我好少講俾朋友聽我嘅心事咯，因為佢哋通常都好口疏嘅，都會講晒出去。啲學生咧就話要嚟我屋企探我，佢哋咧問咗我好多次㗎啦，我都感到好開心，因為證明咗咧我哋嘅關係咧係拉近咗，佢先會有咁嘅要求。同埋咧，我亦都希望俾一個佢畢業前嘅回憶佢哋。今日咧個天氣咧好惡劣，已經3號風球啦，咁但係都有部分嘅同學咧係照樣嚟嘅，風雨不改。好開心啊！可以去到王 Sir 屋企。想認下去王 Sir 屋企條路，下次可以自己去咯。上嚟睇下我間房。你講多次。你講多次。即係唔會落雨就雨，睇下冇雨落，冇雨落就同你睇下天台都得嚇。好啊。嚇。
講就唔係瞓嘅，你哋嘅前度班主任，一個後度班主任。發現黃 Sir 而家做嘢同以前讀書一樣好勤力咯，因為喺度書架咁多書佢都係可以睇晒。如果俾我諗睇幾世都睇唔到。對啦，撤退啦，落雨啦，落雨啦，撤退啦，小心啊！條樓梯滑啊！發現黃 Sir 識整好多嘢咯，頭先衝上天台嗰條樓梯都係佢燒嘅喎。嗱，呢個出嚟。冇啦，咦？你估有幾大隻？哇，咁大隻，有幾重啊？你知唔知買翻嚟嗰陣時幾大？咁大，咁大。蚊大餅咁大。我都唔會隻酸喎呢粒，淡白白，好就落鹽。呢棵咩嚟？松柏咯，老魚松柏嘅松柏咯。呢棵。即係死咗啊！老魚松柏即係話咩意思啊？咩隻咁樣咧？即係好老好威風。好威風，松柏咩嚟嘅先？係常綠樹嚟㗎嘛？係啊。常綠樹。到今時今日，你都係最了解我老婆，你知唔知？真嘅？你唔使咁激動啊嚇，唔好咁激動。係咯，使乜咁激動啫？最多咪俾人知道你假扮大肚。你係咪昆人？金牙大狀，今晚7.5。咦，啲衫洗洗下就變黃變舊，真係煩啊！你用潔白啦。佢特有 Biolite 同 Cap 16酵素，能深入棉質纖維，徹底消除隱藏污漬。真係零舍乾淨喎。花王潔霸。參加健民會社嘅暑假團，不但免收附加費，仲有減價大優惠，最高可以減成1000蚊。只要俾多10蚊，就可以玩多一日，認真抵玩。想喺暑假收穫更勝一籌，快啲嚟健民會社報名啦！健民會社為慶祝觀塘分行7月隆重開幕，特別推出暑假大酬賓，最高可減至1000元，密室良機。呢個果園住咗一粒黑加侖子，佢就係利賓納仔仔，佢有豐富維他命 C， 仲完全冇人造色素，冇人造香料，冇人造糖，真係天然得好可愛㗎。而家呢個果園住滿晒利賓納仔仔，佢哋健康快樂，全靠利賓納嘅黑加侖子天然好處。而家用利賓納送嘅透明杯，睇到神奇獎券上面有維他命 C 個 C 字，就中獎啦！睇到啦，睇到啦，快啲沖杯睇睇。緊一個箍筍俾黃 Sir，等黃 Sir 教完書之後咧，可以翻到休息室有一個軟軟嘅箍筍墊住坐咯，唔使腰骨痛。我送俾黃 Sir 嗰啲係用絲帶整嘅菠蘿咯，啲菠蘿就代表我哋咯，係黃 Sir 培育出嚟嘅果實咯。係咪先？接88粒啦，咁11粒咧代表愛啦。咁8粒咧都係好意頭啦。咁我哋幾時有機會送呢啲禮物俾阿黃 Sir 啊？畢業夜咯。真係裝。咁用咩器皿裝住啊？啊！呢度有啲膠袋㗎。不如你補翻個啦。我食食俾你。哇！你點解咁爛咗個樽啊！跌爛咗個樽啊！係啊。哦，有冇整親手啊？冇事。嚇？冇事啊。唔係講真㗎，冇整親啊？冇事。哦，都冇。但係你接㗎？係啊。手指痛唔痛？骨嗰陣時痛。
先生嘅壓力好大啦。點樣大法？講出口啲嘢唔改得，就算改咗，你自己改咗學生都好難改。班班都有頑皮嘅學生嘅，我認為咧就係先化後教比較好啲。化意思即係話盡量同學生嘅距離拉近啲，譬如平時唔好擺出無上權威嘅教師形象啦。嗱，所以當佢哋犯錯嗰陣時，你去同佢講道理咧，佢就比較容易接受一啲啦。因為佢唔會咁容易罰人咯，同埋會俾啲機會學生咯，唔會一整咧就即係整到你死晒咁咯。即係譬如有啲先生咧，就一記咧就記個缺點，咁你變咗已經有個黑底喺裏邊，第一升級咧就會好難咯。考中學都。容級點解？得話俾我聽。相處得好，快樂好，好咩話？好平和，好快樂，係咪啊？你同一個朋友玩，同一個好憎你嘅人玩，你梗係同個朋友玩係有啲啦。咁所以咧，我同王 Sir 嘅話咧，就想同佢講想一啲咯，唔想俾佢鬧咯。佢話我將嘅文字咧就得流暢啦，即係攞到教嗰啲文咧，總上1粒星。咁星可以貼喺個星星計劃嗰度咯。咁越多星啊，個學期咪有得獎。因為自己本身唔係一個咁乖嘅學生咧，咁先可以讚我，就好開心咯，有成功感咯。風紀隊長，究竟最後發生咩事啦？好似人哋係咯，係咯，咁我自己又俾佢箍手實，咁我自己係咪？因為你追佢還錢，係咪啊？再箍住你，跟住咧跟住點做啊？跟住咧我就擺嚟擺去，甩唔到，咁我搓一搓一個盤就打落去整啲佢咯。有冇反省啊？以後啲錢咁點做？如果係冇有瓜葛，如果係唔啱嘅話，就嚟揾師弟。你令我好唔開心啊！臨走啦，先至要記你過。陪佢殘傷之後，你幫佢買埋飯盒，知唔知道？清楚未？咁其實你心裏面想唔想聽王 Sir 話咁樣做，一路照顧住佢㗎？有啲唔想㗎開頭，不過冇辦法啦，自己錯咗，有啲情況係抵嘅。呢件事會唔會令你有啲怕王 Sir？唔會。王 Sir 咁好人咁樣教我哋，唔會鬧我哋，我就唔會覺得王 Sir 好惡，就唔怕佢咯。今次嘅畢業試嚟㗎，係比較重要啲一個試嚟㗎。若果你今次中文科或者其他科都好啦，唔合格嘅話，你將會畢唔到業。你估你有咩感受咧？何振宇？好遺憾咯。好遺憾。好唔解咯。我睇下你點樣攞。即係叫我努力啲咯，即係盡量努力啲去讀書咯。我啲成績唔係咁好咯，因為。黃智能你邊科係？中文。中文係咪啊？啊，平時中文咧，你冇事嘅，切自己9字頭，唔知上次做乜嘢啊？整個7字頭出嚟係嘛？啊，嗱唔該你，今次落多少少功夫好唔好啊？王 Sir 提一提我咧，我覺得壓力大咗咯。咁我對呢個中文嘅考試就要努力溫習咯。死守一啲古老嘅方法唔變嘅，嗱唔准睇隔離啊！死守一啲古老嘅方法唔變嘅係咩咧？喂，仲記唔記得蜘蛛其實係一種金屬嘅錢幣啊？真係全部都係金字旁啊嘛！點解會整個珍珠個珠出嚟嘅咧？真係唔明啊，係嘛？呢個仲離譜，反而就離譜。唉，得一個啱。星期幾考畢業試啊？我問你點考？
呢堂咧係我教呢班嘅最後一堂。由於時間緊迫咧，我希望咧盡量同佢哋溫晒所有嘅書，唔希望有學生畢唔到業。所以咧，雖然有少少唔捨得，都冇同佢哋講一啲離愁別緒嘅嘢。九大嘅行星嘅順序記唔記到？我希望唔係濫竽充數，希望真係全部都識。考得好啲啊！今次有温書，温到好熟。琴晚打電話問佢，咁佢話好淺，背下啲成語咪得啦。佢同我哋話中文咧，現詩咧要每句都要明白咯，注意嗰啲問答，讀得嗰啲就要讀咯。如果讀唔到，你留意啲去做。每個老師咧對我哋都付出過好多時間同埋心血嘅。咁我希望你哋喺今日同每一個教過你哋嘅先生講一聲多謝。王 Sir， 呢一年裏邊咧，你對我哋好好，我哋好想用一樣嘢嚟多謝你。雖然咧就可能贏到，不過咧就係衷心嘅，我哋就代表全班向你講一聲多謝王 Sir。你哋嘅多謝，老師咧就會得到啲動力，就會繼續向前行，繼續向前行咧，咁你哋啲師弟師妹咧就有福啦。所以老師都需要人多謝你，好重要。我哋會做得好好嘅。今日算數啦，你聽住啊，比樂鼓。如果你聽日再失敗嘅，咁我哋呢度就唔再用你，我會將你趕出我哋馬戲團。你好自為之啦。佢咁樣講嘢都有㗎，太過分啦！我覺得考試人都好可憐啊！佢年紀已經咁大，梗係唔可以好似啲後生仔咁靈活啦。聽日你要俾心機啊！
呢個唔止係馬戲團咁簡單㗎，仲有爆谷同埋軟雪糕食啊！有好多棉花糖添㗎，大家一齊嚟睇下啦！哦，原來聽日喺隔離村有馬戲團。嗯？係咩聲咧？爸爸、爺爺，有個馬戲團嚟咗啊！我哋聽晚一齊去睇啊，好唔好啊？馬戲團啊？咁都好嘅，不過我同媽媽就唔可以同你哋一齊去啦，因為聽日選新市長有一個大遊行，我哋要去參加㗎。你哋同達利茶3個人一齊去睇咪好咯？好嘅，我好想食軟雪糕啊，好耐都未食過。我而家好耐未食過爆谷同棉花糖啊！你哋啊根本都唔志在睇馬戲嘅，爸爸、爺爺啊，入嚟飲杯茶唞下先啦。媽媽，我哋去睇馬戲團嘅遊行先啦。係啊，我哋快啲去啦。你哋兩個要小心啲喎。係，我哋一齊去啦，達利茶。小妹妹，記住嚟睇馬戲咯喎！多謝晒。係啊，我哋全部去嘅。Kitty 啊，我諗呢個馬戲團一定好好睇嘅。做乜嘢啊？唔通你唔想睇咩？我突然之間諗起海獅爺爺，佢哋一家人啊。你放心啦，佢哋每日都有練習噶嘛，唔會失手噶。不過萬一失手咁點啊？如果你聽日再失敗嘅，我會將你趕出我哋嘅馬戲團。你係有咁講過。如果海獅爺爺都係被趕出馬戲團，咁佢哋一家人咪唔可以喺埋一齊咯？咁樣實在太可憐啦。希望海獅爺爺聽晚唔好失手就好啦。我聽日要去馬戲團嗰度求下嗰個團長。你去求佢啲乜嘢啊？求佢做下好心，就算海獅爺爺失手都唔好趕佢走咯。嗰個團長個樣咁惡，佢會唔會應承你喎？咪咪，咩嘢啊？我哋兩個成日都同啲屋企人喺埋一齊，我哋幾時想見爺爺都好，都可以隨時見到佢。但係如果海獅爺爺走咗之後，可能永遠都唔可以再見翻屋企人，咁樣係幾可憐喎。我唔理得咁多噶啦，我一定要去求下嗰個團長。你話咩話？你叫我做下好心，唔好分開海獅佢一家人。我哋求下你啊！我哋尋日嚟嗰陣時，聽到你同比樂姑講話，如果今晚佢嘅表演失手嘅話，你就趕佢出馬戲團嘅。你哋居然偷聽人哋講嘢係嘛？咁樣太缺德啦！請問你會趕海獅爺爺去邊啊？趕佢去邊？呢點我從來都未曾諗過喎。當我求下你啊！就算海獅爺爺佢表演失手都好，都唔好趕佢走啊！冇問題啊。係咪真㗎？如果你兩個